嗱，今日咧我哋都介紹一個我哋叫做亦都係智能櫃。咁呢個智能櫃好有特色嘅。其實呢一個櫃咧，你要見到咧，佢有好多層，每一層裏邊咧其實個好多格嘅。咁咧，我哋又會點樣用嘅咧？咁其實咧就話，當我個員工去拍卡，又或者我有啲巴曲嘅單，我哋懟埋嚟，佢有個鏡頭見到咧，佢就會開相應嘅櫃門同埋邊一格。咁我係方便我去執嘢去攞嘢嘅。嗱，我舉個例啊，咁而家呢個係 demo， 咁啊好啦，我試下開嗱4號門，1、2、3、4嚇，咁第4號門呢個，好啦，開門，咁你要發覺咧，其實咧呢個開咗個門出嚟啦，佢有個位可以我嚟擺嘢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唔係喎，其實咧我係應該係攞第4號列嘅，跟住咧你會見到咧佢又會喺度自動轉啦，嗱5號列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關翻門。咁呢個櫃係愛嚟點用嘅咧？其實呢個櫃咧就係話我哋好智能嘅，可以有啲好多唔同嘅應用嘅。譬如我哋而家，我哋可以有啲係等啲員工，去攞翻佢自己嘅嘢。當佢拍個員工證嘅時候咧，一拍，原來佢嘅嘢咧就喺擺咗喺第一行第3格，佢呢個門咧就自動會打開，佢自動會去第3格，就俾個員工攞翻嘢走。OK， 咁但係咧仲有樣嘢喎，喂，原來咧喺喺醫療上面係點用嘅咧？喂，原來咧我哋可以執我哋嘅藥去俾嗰啲病人嘅時候，只要我篤一篤佢嗰張單，一拍落去咧，佢呢一紮櫃咧就會開咗。原來佢要3利通10粒喺呢一度，跟住咧佢有啲叫做醫頭暈嘅、止嘔嘅，就喺度彈出嚟。咁個執藥員咧，只要將呢紮嘢每樣攞一包出嚟擺落去就完成㗎啦。